喺琴晚半夜喺呢度發生一宗跳樓事件，死者係一名年近15歲嘅女童。據稱，該女童被懷疑偷咗一個同學嘅名牌書包，被查出意指收賄跳樓而死嘅。警方喺女孩墮樓嘅位置所畫嘅粉筆印清晰可見。嚟咗咪行啦！唔好傷心，不如我入嚟同你傾下偈先好唔好？嚇，喂，快啲入啊！快啲啦！同學，我哋一齊啦嚇！係親戚，你哋唔係啊？唔該謝。喂！我喺大門啊！我下邊買啲蕉食下先啦。我請你食餐飯啦嚇！死啦！呢鋪隔離台獨家啦！咁點啊？最衰都係你打乞嗤，你仲嚟？好似頭先聽個街坊講咧話，嗰邊有個什麼昂跨城咧，成日同個靚妹玩喎，可能有料到都唔定。喺邊啊？轉彎巷尾。喂！老師全部冇個遮仔嘅。哥哥，唔該。隨便坐，隨便坐。哦。唔好意思，呢張凳我係我坐開嘅。哦。我坐得㗎啦，我坐得㗎啦。橫掂成日俾人擺上台啊！得啦，我企得㗎啦。啊，我聽街坊話咧，你時時夜晚同林思文一齊玩嘅。琴晚佢跳樓之前，你有冇揾過佢啊？跳樓之前就冇，跳樓之後就有，仲上埋我身添啊！佢上你身？係啊，仲教我唱歌添啊！唱歌？一分鐘前言，一分鐘猶豫，在唇邊。唔該。佢上你身，你有咩感覺啊？有鬼感覺咩？咁你有咩證明佢上過你身啊？有，我琴日同你影咗幅相，仲俾影子有咁樣，影咗添啊！我揾到，一定揾到啊！幅相喺度啊！隻鬼咧？唉，咪喺度咯。喺邊啊？話明係鬼，點會影到佢咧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其實我呢間屋都好驚啊，最好就越走越遠好啲啦，離開呢度最好。你想去邊啊？我做人冇乜所謂嘅，又冇乜要求。有間3房2廳，坐北向南，好似帝景園咁嗰啲咁差唔多噶啦。你係咪可以幫我啊？係咪幫我啊？幫我！係，多謝晒你接受訪問。拜拜，盡快幫我揾帝景園啊！記住啊，細啲唔緊要㗎，唔該啊！要求都唔算高啫，細景園啫嘛，咁低調嘅人。帝景園嘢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個節目係咪今晚做㗎？你點啊？我中意上鏡㗎，千祈唔好指我啲鏡頭喎，幫下手啊！你咩唔明？得閒可以嚟揾我啊！嚇！
嗱，有關外星人嘅傳說咧，就只不過係一啲科幻小説嘅題材嚟嘅啫。咁啊，至於 UFO 嘅出現咧，亦係一啲咧冇嘢做嘅人啊作出嚟博出風頭啫嘛，全部都唔可以相信㗎。咁其實咧，成日話睇到好多外星人，有啲又話咩 UFO， 其實嗰啲冚唪唥你自己嘅幻覺嚟嘅啫。咦，曹博士有計。唔該晒，曹博士。誒唔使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啊，唔該晒。曹博士，係想問下你啲意見啊！有個人咧話鬼上身啊，咁樣想請教下你咯。哇，其實呢個世界唔該晒，曹博士。唔使。曹博士，呢邊做啦做好啦啦。哦，但其實啊，呢個世界絕對冇鬼嘅，有嘅只係人嘅一種幻覺嚟嘅啫，或者可以講就係心理狀態啦。但係好多時暈低嘅人都撞到㗎喎。唉，咩暈低啊？或者嗰排遇到啲好唔開心嘅嘢，老婆走佬啦，二奶勾佬啦，老細着草啦，人冇錢冇咯，個人嘅精神唔夠啦嘛，心情唔靚咪好多嘢諗咯，唔識諗咪諗咗嗰飯咯。咁識諗咧？識諗咪諗下性幻覺啦。冇啊，邊個女仔啫？唉，呢排你工作壓力太大啦，睇你又話埋感冒添，諗啲好嘢啦，諗下我個啦。